呢個北京片片蟹我唔燒噶啦。唔係邱師傅，你發咩神經啊？人哋落咗單噶啦，唔燒。長腳蟹啊，798啊，冇錢賺啊！你仲要送一隻北京片片蟹？我翻工到而家都唔知燒咗幾多隻啊！唉，呢張單我唔做啊！呢個唔係我出噶嘛，德哥出噶嘛，同我講冇用噶，又冇出糧俾你。喂，你兩個嘈乜嘢啊？成間酒樓聽你把聲啦已經。哥，我實話講，呢個798啊，又冇錢賺，我又做到攰到死，再咁樣落去我真係頂唔住噶啦！阿邱師傅，而家做呢個餐之後啊，多幾台客你知唔知啊？係晚晚坐爆嘅，咁咪得咯，我哋做街坊生意嘅，我哋賺少啲冇乜所謂噶，係咪先？最對得住街坊啫嘛。如果公司冇生意，點出嚟俾你哋啊？唉，既然德哥你咁講啊，我而家即刻去燒鴨啦！我哋廚房班兄弟靠晒你噶啦！各位街坊，我哋呢個798嘅長假孖寶套餐，一隻要4斤嘅阿拉斯加長假，再加埋呢個北京片片兩食，所有酒樓都唔夠膽做啊，係得我做嘅啫。你哋成日話死，成日話唔新鮮，你有冇嚟過我哋個缸睇下究竟係唔新鮮呢蟹啊？我哋保證全部都係新鮮蟹嚟嘅。想食長嘅蟹，記得過嚟今日揾我德哥啦。